佢斷我哋唔好話高級、初級、中級，其實呢個講法係錯㗎。最高級就係小念頭其實嗰個只不過係一個基礎，基礎亦都係好重要嘅。冇個基礎你點行呢？但係只不過唔同嘅拳套呢，就訓練你唔同嘅需要。小念頭係練習我哋嘅線位、定位、爭位、腰定。琴橋頭先見好多啦，上落轉動，點樣去移動你自己？標誌就係我哋叫練定啦，點樣去發勁，快速移動你自己嘅身體。所以係目的唔同，唔係高級、初級、中級。如果咁講嘅係應該係錯嘅，喺我字典嚟講鍛鍊緊一個爆炸力我哋點樣去配合我哋嘅手法，用一個好短嘅時間發到一個短勁我哋叫做所以你見到佢都係一啲我哋好短好快嘅發勁，其實就係訓練呢樣嘢啫，速度發勁。好，多謝陳子。